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D Dragon。你出現好耐冇放過呢一套正嘢啦，上下3層，而且係個頂樓複式，上證咧係有接近300個方嘅，依家開價先開530萬。4C 期卡落嚟咧就係成個月出現頂樓複式嘅巔峰之作。從呢一期之後咧，5A 期、5B 期，我哋依家睇到嘅產品咧，簡直就係垃圾，佢都唔係第一層複式嘅，只不過係一層樓加個天台嚟點講呢？欺騙啲老業主嘅金錢同埋情懷，因為佢只得一層樓加個天台仔，根本唔可以叫做頂層複式。OK， 我哋依家打開咗道門，呢度呢就係成個入戶花園啦。咁樣睇呢，好似平平無奇。呢度呢，前後雙人台。連住入花園大概有30-40個方吧，未計陽台嘅話。再睇下佢個高度，2到3層樓咁高，呢個仲未夠勁啊！我哋睇翻南向嘅大陽台，呢個係最中意熱錘形複式嘅一個亮點啦。差唔多10幾20米吧，大概啊，仲有個天井呢個位置啦，到時咧你都可以話自己發揮下創意啊！呢個玻璃嚟嘅啫，可以推出嚟嘅。大概依家咧就係2層樓加一個天台。依家上到樓梯，2樓左邊咧就係一間套房。按照依家目前嘅戶型結構咧，係有5間套房嘅，唔使任何改動。而且每間都係超大嘅套房。2樓咧目前係2間南向，一間北向嘅。咁呢度中間呢個位咧仲未推出去，你可以保留，或者如果你需要更多嘅面積咧，就推出去加多起碼2到3個房，非常正。南向嘅視野就係睇成個紫馬嶺同埋小區嘅遠景啦。我哋可以睇到，就算係2樓都好啦，佢呢個層高係非常高嘅。睇下呢個超大嘅主臥同埋衛生間。OK， 咁我哋再上3樓睇下佢呢個獨立嘅天台。所有嘅嘢咧都係喺你自己室內嘅，唔係話喺外邊上去嘅。呢個天台咧唔算特別大，但係咧可以滿足你一啲需要。我哋可以見到隔離有啲業主咧都加裝咗部分陽光房啊呢啲配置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一定要嚟現場睇下。